各位遊戲嘅粉絲，你哋好！今日我有幸同大家見面，但係我都要睇一睇呢個我徒弟呢一個遊戲舒虎白眉呢輯遊戲我都講解下我自己嘅見解啦嚇。咁我咧本人就係呢一輯遊戲溜冰嘅師傅，我叫劉偉新。另外一個就提示下，或者裏邊有啲咩動作等啲粉絲個個都識出手咁佢咪撳遊戲機都好玩啲啦目的就係發揚呢一個白眉拳遊戲嘅嘢咧，始終都係遊戲唔好沉迷喺遊戲裏邊，以為一打十一拎晒刀嚟都唔怕，呢啲就係虛構嚟嘅但係真正一定要知道白眉拳佢嘅動作幫埋你練白眉拳嘅真韻嘅啫，係嘛？咁各位粉絲一定要澄清呢樣嘢先唔好沉迷喺呢樣嘢度我哋而家開始咧就睇一睇個遊戲即係呢個係鳳眼錘即係鳳眼。咁至於即係話要練呢種嘅白眉拳咧，你識嗰個嘅出手咧，佢可能玩咧佢就比較敏感好多添，係嘛？佢其中佢喺裏邊佢用咗好多都係佢練出嚟白眉裏邊嘅動作嘅但係即係話。有陣時佢有冇過於即係話喺藝術加工咧？呢個我就唔好去理佢咧，因為佢係遊戲嘛。但係好多動作咧都係練白眉拳裏邊有嘅即係嗰啲低插錘啲龜踭啲咁佢有嘅因為佢白眉拳咧就個精髓就係雙攻，即係兩隻手都發勁嘅就唔會單手而擊嘅，所以佢配合得好好嘅即係嗰啲邊錘佢都好靚㗎所以就因為點解咧？如果佢做出嚟佢有嗰種速勁剛性咧，就俾人感覺玩遊戲咧，你就有個刺激感所以佢事實又係亦都一樣㗎。你玩白眉拳，佢正話好多動作佢都能夠做到出嚟我諗佢即係喺呢度裏邊，佢有喺度裏邊咧，佢又有啲低插砰聲啲咁起腳呢啲全部有嘅呢啲所以嗱，佢啲掌砰聲呢啲全部有啦，佢用到上去但係當你遊戲操作者得唔得咧？你識唔識呢啲動作咧？如果你識，可能會好打啲添啲低插大啲掌掌嗱啲軟掌嗱啲拋菜啦呢啲骨打佢全部有嘅啲出手啲咁插落去啲所以一定要佢有個白眉嘅真韻，就係你嘅速短橋勁有冇出到嚟你發揮得到佢就 OK 啦呢啲邊錘好靚呢啲邊上去呢啲撐腳都可以嗱啲撐聲都佢有彈性即係話佢拍攝出嚟呢啲即係你喺玩遊戲過程，佢如果你有啲咁嘅刺激性咧，佢個操作者就比較好家陣即係話呢一輯就開始正式遊戲嘅搏擊搏鬥變咗即係等於真實你嘅操作者啦咁佢都係嗰啲招式咧，都係用嗰種嘅啫。但係呢啲就可以你能夠操作到咧，就把對方打到啦，梗㗎嘛但係即係話喺實戰當中，所以即係話你哋玩遊戲又好乜都好，佢只不過係一種遊戲嘅提示，一種刺激度嘅啫你唔好以為話真係一個人可以拎住刀10幾20把刀去斬，你真係咁勁抽係冇可能嘅事㗎嗱好啦，佢裏邊咧單打獨鬥佢係真材實料嚟嗱呢啲咁嘅插錘啲佢已經運用上啦嘛
咁你而家佢呢個鏡頭咧，即係到操作到呢個大肥佬啦。日常生活你啲人唔好認為咁樣打，人只係個頭先係同等嘅啫嚇。咁大個身軀你梗係唔好打佢個身啦嚇。但係遊戲裏邊冇辦法嘅，打佢個頭啱啦，嗱一個級就落啊，咁佢就攏地啦啊，啲橫掃腳啊，啲左級才好靚，咁你如果操作嗰時，你個左級就即刻落一啲跳落，佢就升噶啦但係我未操作過呢個遊戲，我唔識玩喎，因為我嘗試下係咪咁樣啫嘛，係嘛？嗱，佢呢度出絕招咧，就係插眼打膝頭咁你喺操作遊戲裏邊你自己要掌握好啦。哎呀，咁你而家即係話遊戲係咁樣，你哋去操作，但係真正裏邊咧。你話白眉咧，佢你有咁嘅嘢，佢招招都係殺傷力嚟嘅，實際就係只不過你有冇練成呢種真正嘅出手啫嘛所以即係話遊戲同真正係咪咁嘅咧？咁你哋自己去諗啦，係嘛？如果係真正嘅就兩嘢已經打低㗎啦，唔至於打咁耐㗎啦。不過遊戲你哋要識操作啦，係嘛？因為今日仲係以遊戲講遊戲，但係順帶講白眉嘅嘢嘅啫嗱，呢啲叫做一打多過啦但係真正嘅實踐當中就唔能夠困喺中間㗎啦。但係你遊戲好靚佢講下一扣手，呢啲好靚佢運用上晒真係白眉好多嘅手法喺裏邊咁千祈唔好真係去一打幾啦遊戲係可以嘅，係嘛？所以永遠遊戲歸遊戲各位粉絲即係話真正練好白眉拳佢就主要發揮一個你自己保護自己能力。佢呢度咧就有一個閃避閃避得好靚所以佢呢個關鍵啦踢入去個下盤位個軟弱點嚟嘅，但係即係話喺真實裏邊咧就唔好踢人家下陰啦，梗係嘛？你遊戲點做都得啦呢啲係掃堂腿係幾好嘅真正嘅功夫自己練出嚟同遊戲係兩回事嘅各位粉絲一定要記住呢樣嘢呢啲咧到呢個環節就係一啲藝術性啦，係嘛？咁即係攞一個電影拍攝嘅效果啲咁樣出嚟但係真正裏邊嘅就冇啲咁嘅可能性嘅咁都幾好嘅，即係我將啲嚟到組合一個遊戲好啦，有陣時啲嘢又唔會話你百戰百勝係嘛？我最後咧就希望舒服啲遊戲嘅粉絲咧就玩得開心最緊要呢樣嘢我就開心啦如果你想打得更好嘅，你就多啲睇有關白眉嘅視頻多埋出手咁你就可能融入於喺裏邊咁你就更勝一籌啦多謝各位粉絲